解咧叫黑門市場之買嘢要小心呢？因為其實咧呢一間店寫住6袋裝係88啦，10袋裝咧係1100喎。但我見咧都有啲人過去買㗎。咁同埋佢上邊咧其實淨係擺咗一盒6袋裝嘅啫。如果拎開咗咧就得返10袋裝㗎啦。但係老闆咧亦都未必係即時放返個6袋裝嘅呢一盒嘢上去上邊㗎。咁變咗我覺得咧，好似有啲呃錢咁咯，同埋本身6袋裝係唔使咁貴㗎，10袋裝亦都係啦。如果10袋裝咧嘅黃色個包咧，喺機場買咧，只係需要820㗎咋。咁彩色嗰包咧就係即係三色啦，佢喺呢個機場係冇得賣嘅。咁你哋可以去另一間店度睇下啦，另一間店我唔係好確定幾錢啦，但係就唔好幫襯呢一間店啦。呢一間店咧係喺黑門市場咧，一個角落頭嘅，咁個老闆咧係一個戴眼鏡嘅，你可以話係叔叔或者伯伯啦，因為我覺得係伯伯嚟嘅，但係我個 friend 話係叔叔咯。